大家好，Facebook Live Channel、YouTube Live Channel，我係仲豪 Facebook 版、YouTube 版、Facebook 兩個 ，YouTube 一個，唔好唔記得。Facebook 嘅仲雄潘中空1同埋潘中空5係，仲有 YouTube 裏邊嘅頻道，各位人物都記得收學，記得訂閱 like 下。今日我要睇呢個2013年左右，12、13年買一隊嗰隻全日空瑞士泳1:500，係我好早期嘅事嚟嘅，但係2012年嘅事嚟嘅啊，係啦，好早期買咗一對機，係有7878同埋7879，係。佢瑞士泳好突然出1:500嘅，當然就係2012年嚟嘅啊。好，繼續。編號係 JA830A 啊，依家係瑞士泳一套出兩隻，分 A 同 B 嘅啫，係啦。佢本身咧就係有分嘅啊，佢已經絕咗版。係，佢已經住咗10幾年啦，呢隻係啦，冇錯。佢嗰陣時買咧就係好突然會買呢啲咁嘅嘢，係啦。所以同推把咧係好大分別嘅，推把係成隻冇機頭嗰個起落架嘅註冊編號啦嚇。冇編號嘅嘢，但係機尾係有嘅，係啦。我哋遲啲揾翻 Turbo 嗰隻波音版嘅廠花啊！呢隻係瑞士泳1:500，呢隻係2012年出嗰隻，係啦。我當時係13年頭買嘅，係啊。佢好似賣200幾啊，200-300蚊到啦。佢而家冇咗啦，已經 out 咗啦。呢個品牌，個1:500好少出機啊！佢今年瑞士泳出咗1:500嘅維珍航空嗰隻咩啊？星球大戰啊，好似賣300幾400蚊。哇！我覺得當初賣300，我入嗰諗住想買320至340嘅，佢貴咗，我都冇入啊。係啦，嗰隻係維珍。佢舊年聽聞出1:500出咗，不過價錢係貴得好厲害，我冇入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講翻呀，呢個係惠普嚟嘅，唔係萊斯勞斯嚟嘅，係啊，我聽錯咗，唔好意思啊。依架係非國際版嘅，就後尾飛咗國內機，國內版係後期，係啦。初期飛國際機係啦，佢又後尾轉咗嘛。初期飛國內，後期飛加埋2合1係啦。嗱，星美舵係啦，依個係翼呢個轉彎嘅尾翼啦嚇，機尾嚟嘅，翼尾翼嚟嘅係啦。呢個係風葉片係。啲飛機一個落噴咗啲咩氣流板，風嗰啲氣流降低架飛機嘅動推力嘅，啊！然之後咧就係兩個噴筒啦，係啦，用緊勞斯嘅877，好似咩 R， 係啊，冇錯。嗱，機翼嘅盞燈啦，係啦。呢個係機翼尖嘅燈啊，近窗嘅機艙嘅燈係冇錯，同埋咩咧？嗱就個機唔係好穩陣，即係嗱呢個，同埋呢個紅兩邊一個紅一個綠啦嚇，全部係打白燈嚟嘅。呢度都有燈嘅，係啦，佢呢個係冇 WiFi 蛋嘅啊。嗱，攞翻呢個2013年頭買入嗰隻係啦，
好，睇埋嗰隻先，係就係咁嘅，係啦。我哋琴晚睇咗個 J928J 啦 A 啦嚇，係啦，反應唔錯嘅，係啦。呢度有個位嘅，係啦，尾底飛行數據器 K 頭係水卜同埋雷達嘅，係啦。佢再300幾次400人啦嚇，依家7879啊，係啊。佢係飛國內機先，後期飛加國際機，係啦。香港都飛過1、2次嘅啫，係啦。攞翻水平位先嚇，係啦。好咁嘅，係啦，直嘅，係啦。呢個係直啦嚇，係啦。好啦，掂埋嗰邊啦，即係呢度直嘅，係啦，咁嘅。咁樣係直啦嚇，係咯，冇錯。機尾同機頭係咁嘅喎，冇錯，係啦。兩個噴筒前後係呢個夢幻客機嚟嘅，7879嘅全日空第一架 JC Wing 1:500，2013年嘅3月啊，好似係啦。好，時間到，多謝觀眾記得 follow 訂閱 like 啦，條片下次再見，多謝，我哋喺嗰一邊再講，拜拜。